香港餐飲業真係玩完，依家行出條街，周圍都話執笠潮、寒冬期，好似周圍都拍蚊咁。但係你同我心入面都知，香港人把嘴不知幾挑剔，亦都最中意奪好嘢食。咁點解以前排長龍蟹鋪頭，依家會拍晒烏蠅？好多人一味怪話，啲人上去深圳消費，又或者話租金貴，但其實最致命蟹傷後，通常都係自己攞嚟蟹。今日同大家一齊剝開呢個洋蔥，睇下香港餐飲業點樣由美食天堂變成好多人被指責嘅蟹地方。而最緊要係有啲隱世名店，竟然喺呢個逆境入面靠住兩招神技，不單止冇事，仲做埋逆市奇傑，打贏咗一場超令蟹翻身仗。我哋先嚟講下大家去餐廳食飯最驚遇到係兩大死殼。第一個死殼肯定就係黑面趕客。大家平時返工已經夠晒辛苦，成日俾老細托俾客投訴，難得放工或者放假，諗住同屋企人或者女朋友開開心心食餐飯，用自己血汗錢買個享受。點知一入到餐廳門口，個待應塊面黑過生鐵鑊，好似你爭佢幾百萬咁，叫佢攞杯水，佢砰一聲放落醬缸度，啲水濺到周圍都係。仲有啊，如果你一班人去食飯，其中一個人去遲咗，或者你想坐得舒服少少，同佢講想轉張大啲蟹腩，佢即刻反個大白眼，口中仲要空，好似你犯咗乜挑天大罪咁。最沉蟹係咩啊？係現時食飯，你啱啱坐低，個餐牌都未睇熟，個待應就已經催你點食。當你啲洗上齊，你同朋友傾緊計，食得津有味之際，佢突然間行埋嚟，無聲無息膽擺低張單，然後好大聲膽同你講，話出面大把人排緊隊，你哋得飯15分鐘時間。那一刻，你望住碗仲未食完蟹飯，同埋口入面未吞落肚蟹肉，你真係會覺得自己好似入咗難民營去領救濟糧食咁，而唔係喺度消費。呢種遣使催促、黑面蟹三部曲，真係將香港人最後嗰份食飯蟹情趣都磨滅埋。大家都係人，點解我俾咗錢仲要受你氣？呢個就係好多人寧願留喺屋企煮公仔麵，或者放假索性搭高鐵上去大西北消費蟹原因。因為喺嗰邊，起碼人哋當你係個客，會同你講聲歡迎光臨，而唔係當你係舊垃圾彈趕你走。除咗黑面，第二個令人激到反感死血，就係層出不窮喺隱藏收費。香港有好多餐廳，表面上睇個餐牌，好似幾十蚊或者百零蚊有交易，覺得性價比幾高。但係當你埋單嗰陣，一睇張單，你就會發覺自己好似俾人闖機咁。首先，最基本蟹一定係所謂蟹加一服務費。如果間餐廳服務好，俾加一真係冇所謂。但問題係，好多餐廳由頭到尾都係自助食，要你自己去櫃台攞餐具，自己排隊攞餐，甚至食完要自己放翻個盤去收處。咁佢個加一服務費到底服務咗啲乜嘢呢？係服務咗你幫襯佢呢個舉動啊？更誇張係，有啲鋪頭會喺你一坐低喺時候，好熱情膽擺低兩碟小食，例如一小碟花生、一小碟酸菜或者一盅茶。你以為呢啲係免費招待蟹迎賓禮物，點知埋單嗰陣，一睇花生30港幣，酸菜20港幣，茶位每位15港幣。如果你同佢理論，佢就會指住個餐牌最底部，用啲好似螞蟻咁細隻蟹字寫住小食茶位另計。呢種做法，老實講真係極度難睇，完全係用一種騙蟹手段去壓榨消費者。仲有啊，有啲西餐廳，你叫佢俾杯水，佢問你要蒸餾水定氣泡水，你以為好似平時咁係免費蟹水，結果埋單嗰一刻，一轉水收你80港幣。呢啲隱藏收費就好似一根根細針咁，一啖一啖啖刺傷緊消費者海信任。當個客覺得自己俾人退咗丁，俾人落咗水海時候，佢下一次絕對唔會再嚟，而且仲會同身邊所有人講，叫大家千萬唔好踩雷。就係因為呢兩大問題，香港餐飲業近年真係面臨咗好大海嘯。好多以前好風光，開咗好多間分店海臉書集團，或者喺旺角銅鑼灣呢啲黃金地段海老字號，一間接一間膽宣布結業。好多老闆喺接受訪問嗰陣，成日都會將個責任推俾個市道，話依家經濟唔好，啲人唔消費。但係如果我哋肯好理性、好坦白淡去睇成件事，你就會發現，其實真正執笠蟹原因，好多時都係因為佢哋自己作死。不過喺呢個好似世界末日咁喺餐飲業寒冬入面，係咪真係全部人都玩完？打乾絕對唔係。有幾間開喺山旮旯地方或者舊區入面蟹隱世名店，佢哋一冇大集團蟹資金支持，二冇開喺地鐵站上蓋蟹地理優勢，但係佢哋喺門後每日都依然排緊長龍，甚至要提早幾微積或者幾個禮拜定位。佢哋到底係點樣做到逆市鮮話蟹呢？經過我深入蟹觀察同分析，我發現呢啲成功活落嚟，仲要賺到盤滿缽滿蟹隱世名店，全部都係靠住兩招好噴似簡單，但係其實要好有決心先做到蟹打法，成功打靚咗一場翻身仗。第一招，我稱之為極致蟹人情味與尊重。呢個世界上，科技越發達，人與人之間就越疏離，而人情味就變成咗最貴、最稀缺蟹實隨本。
個班做得成功蟹人細名店，佢哋由老闆到伙計都明白一個好簡單蟹道理：客人嚟食飯唔單止係為咗填飽個肚，仲係為咗尋找一種被尊重、被照顧蟹感覺。我之前去過一間喺九龍城舊區入面蟹小食店，間鋪頭細細得嗰10幾張炕，但係由我一踏入鋪頭嗰一刻開始，個感覺就完全唔同。老闆娘雖然好忙，雙手冇停過，但係佢一見到有客入嚟，一定會展露一個好真誠、好燦爛蟹笑容，大聲同你講：早晨啦，今日想食啲乜？慢慢睇，唔使急。當你坐低之後，班代應唔會好似趕鬼啖催你點洗，反而會好有耐心啖根據你蟹口味去介紹。如果你帶住小朋友，佢哋會好貼心啖幫你攞多套兒童餐具，甚至會主動問你使唔使幫個麵剪碎啲。最令我深刻嘅係，佢哋對待熟客真係好似對待屋企人咁。有個老人家入嚟，個代應一見到就即刻扶佢坐低，唔使個老人家開口就已經知道佢要一杯小甜蟹月奶茶，同埋一碗爛少少蟹牛腩麵。喺成個食飯蟹過程入面，你唔會感受到任何一絲蟹壓力。就算出面真係有人排隊，老闆都唔會行埋嚟用死人面色敲你張牙，反而會好下氣膽同你講：唔好意思啊，出面有幾位朋友等緊，如果你哋食飽傾完計，可唔可以幫手呢？當人哋用咁有禮貌、咁尊重你蟹態度去同你溝通蟹時候，作為一個正常蟹消費者，你非但唔會覺得反感，反而會好樂意配合，甚至會覺得呢間鋪頭真係好有家蟹感覺。呢種將心比心蟹人情味，就係最強大蟹防禦武器。當你同個客建立咗一份好深蟹感情連結蟹時候，就算出面個市道幾差，就算深圳蟹嘢食幾平，個客都會因為想見到你、想支持你而繼續留喺度消費。呢個就係人情味帶嚟含最高境界。跟住落嚟，我哋講第二招，呢一招更加實際，亦都係所有消費者最關心蟹，就係真材實料與絕對透明蟹性價比。而呢個時代，資訊太發達，每個人部手機都可以隨時上網寫食評、拍片分享。一間餐廳如果想靠搞花神、靠搞噱頭，或者靠吹水去嚇人，好快就會俾人拆穿。班逆市翻身蟹人細名店，佢哋深深明白，食物蟹品質先係一間餐廳蟹靈魂。呢班名店，佢哋絕對唔會在材料上面偷工減料。例如我認識一間喺元朗蟹隱細牛腩麵店，佢哋每日堅持用新鮮蟹本地黃牛腩，每日清晨4點鐘就開始牛製個湯底。個老闆同我講，依家好多鋪頭為了慳成本，轉用晒啲雪廠肉或者用湯粉去勾兌個湯，雖然成本平咗好多，但係個味道一入口慢得過外行人，絕對慢不過班老饕。佢話我寧願賺少啲，都一定要保證每一啖湯、每一嚿肉都係最好蟹，因為個黑條鱗係最誠實蟹，你對佢好，佢一食就知。除咗真材實料，最重要係一點就係絕對透明。呢班名店蟹餐牌寫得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，80港幣一碗麵就係80港幣，絕對冇咩加一服務費，亦都冇咩前播性蟹小食茶位收費。如果人哋想要杯水，免費提供；如果你想要多一碗清湯，免費加幫。個客嚟到呢度食飯，心入面會有一種好踏實、好安全蟹感覺。佢知自己坐低消費咗幾多錢，埋單蟹時候就真係幾多錢。完全唔使擔心張單會突然冒出啲莫名其妙蟹收費。呢種極致蟹透明度建立咗一種好強大蟹信任感。喺依家呢個大家消費都好謹慎蟹年代，消費者最想要蟹就係一份清清楚楚蟹安心。講到呢度，我好想同大家分享兩個好真實、好激勵人心蟹例子。呢兩個例子入面蟹主角原本都係喺執笠邊緣掙扎蟹鋪頭，但就係因為徹底開竅，執行咗呢兩招，最後成功喺地獄爬返上天堂。第一個例子係一間喺深水埗開咗好多年蟹街坊茶餐廳。呢間茶餐廳蟹老闆叫阿明，今年已經45歲。阿明喺28歲嗰年，從佢爸爸手上接過呢間茶餐廳。喺以前經濟好蟹時候，靠住自由行同埋附近蟹販工一族，生意一直都好唔錯。但係去到今年，隨住周圍蟹競爭大咗，加上阿明自己年紀大咗，個人變得好浮躁，間鋪頭蟹質素開始慢慢變差。阿明為咗追利潤，開始限制客人蟹用餐時間為45分鐘，而且為咗慳成本，佢將原本用開蟹優質咖啡豆換成咗平價蟹劣質豆，連牛油都換成咗人造植物牛油。結果短短1年之內，原本班街坊熟客全部走晒，間鋪頭每個月蝕緊幾萬港幣。阿明去到舊年，即係佢44歲嗰年，已經爭咗人哋幾十萬租金，爭一步就要宣布破產執笠。喺最絕望蟹時候，阿明有一晚自己一個坐喺間冷清清蟹鋪頭入面，食住自己炒蟹牛河，佢突然間流下眼淚。佢問自己點解以前爸爸做嗰陣，個個客都食得咁開心，依家交到自己手上會搞成咁。佢終於醒悟到係自己海貪心同埋浮躁，害死咗呢間鋪頭。於是阿明決定做一個好大膽蟹改變，佢首先將個餐牌全部簡化，拿走晒啲唔受歡迎蟹菜式，
然後佢做咗一個全行都覺得佢癲咗蟹決定，取消所有獻誓，並且喺門口貼咗一張好大蟹告示，上面寫住嚟到呢度就係自己人，慢慢食傾多陣，絕對唔催客。同時阿明親自走去搵翻以前爸爸合作開蟹舊供應商，重新用翻最好蟹材料，雖然成本高咗15%，但佢決定自己食咗佢唔加價。啱啱開始蟹第一個禮拜，生意依然好冷清。周圍蟹行家都笑佢，話佢咁做死得仲快。但係去到第二個禮拜，奇蹟開始發生。由幾個老街坊試過翻嚟食飯，發覺個味道變翻以前咁好食，而且個阿明竟然唔再黑面，反而會主動同佢哋傾偈，關心佢哋。呢班街坊好感動，於是開始喺 Facebook 晒地區群組入面幫佢宣傳，話深水埗嗰間老牌茶餐廳復活咗，人情味同味道都翻嚟啦。結果一傳十，十傳百，短短3個月之內，阿明蟹茶餐廳不單止將所有欠租還清，仲創下咗佢接17年嚟最高蟹營業額紀錄。依家你行過會見到阿明塊面，每日都掛住好真誠蟹笑容，而班客亦都食得好滿足。阿明用佢45年人生最深刻蟹一課，證明咗只要你肯改，肯用真心對待個客，香港人係絕對會俾機會你蟹。第二個例子係一間喺上環橫巷入面蟹西式小餐館，呢間餐館喺創辦人係2位後生仔，一個叫阿 Ken， 一個叫阿 Sam， 兩個人今年都係32歲。佢哋喺5年前，即係兩個人都係27歲海黃金年齡，懷住滿腔粵語，合資咗一筆錢開咗呢間夢想中海小餐館。啱啱開張喺時候，因為裝修好文青，好適合打卡，加上兩個人好有熱情，吸引咗好多中環蟹擺領過嚟幫襯，生意好到不得了。但係隨住時間過去，兩個人開始被勝利沖昏了頭腦，佢哋開始飲盡好多餐飲業牌所謂賺錢絕招，例如佢哋偷偷地喺埋單蟹張單度加收1項餐巾費同埋餐前麵包費，而且如果個客叫水，佢哋唔會主動提供免費蟹過濾水，而係直接開一樽價值90港幣蟹過過進口礦泉水。更過分係佢哋為咗做多幾輪生意，將座位與座位之間蟹距離縮到好窄，窄到好似坐巴士咁。而且當個客食完最後一啖意粉，個待應會係1秒鐘之內衝過嚟收走個盤，然後好有禮貌但好不能淡問你，請問仲有冇其他嘢想加點？如果冇，可以幫你埋單先。呢種無乘客賣力同埋隱藏收費，好快就引起咗客人嘅反感。好多人去完一次之後，喺網上寫咗好長楷負評，話呢間鋪頭表面文青，實際搶錢。2年前，當個市道一二傳，呢間小餐館蟹生意即刻出現斷崖式下跌。以前每日中午排長龍，變成咗全日得3、4級客。阿 Ken 同阿 Sam 每日坐喺鋪頭度拍烏蠅，每個月蟹開支好似倒水咁倒出去。去到大半年之前，兩個人已經將所有積蓄蝕晒，甚至要問屋企人借錢先勉強出到糧俾員工。有一日，佢哋兩個人喺鋪頭大吵咗一鑊，互相怪責對方。吵完之後，兩個人冷靜落嚟，決定一齊坐低，好好睇下網上個幾百個1星負評。當佢哋一條一條膽讀出客人嘅留言，睇到嗰個都話俾人力咗，食到好大壓力海時候，呢兩個32歲海大男人塊面紅晒，覺得非常之慚愧。佢哋終於明白，自己將原本好純粹蟹餐鹽夢，變成咗一盤充滿銅臭味同酸雞蟹生意。佢哋決定通改前非，進行一場大手術。首先，佢哋拆走咗4張幔，將座位之間蟹空間拉花，令到每個客都可以坐得好有私隱，好舒服。第二步，佢哋徹底廢除所有隱藏收費，佢哋重新設計咗個餐牌，將所有價錢定得一清二楚，仲喺餐牌第1頁寫明，本店不設加一服務費，免費提供無限量過濾水及自家製手作麵包，絕冇任何隱藏收費。除咗呢啲，佢哋仲推出咗一個叫廚師誠意承諾蟹活動，只要個客覺得今日盤意粉蟹醬汁調得唔好，或者塊牛扒蟹熟到唔滿意，唔使任何理由，佢哋即刻免費為個客重新煮過一盤，或者全單免找。呢種將所有權利交翻俾消費者，100%展現誠意蟹做法，好快就喺中環蟹擺領圈子入面傳開。好多人覺得依家喺香港居然仲有咁老實、咁尊重客人蟹西餐廳，真係好似發現新大陸咁。結果佢哋間小餐館用咗短4個月蟹時間就成功翻盤，不單止班舊客全部翻晒嚟，仲吸引咗好多特登由九龍、新界過嚟支持蟹新客。阿 Ken 同阿 Sam 依家雖然每日都好忙，但佢哋搵返5年前27歲剛創業嗰陣蟹快樂同埋初心。睇完呢兩個故事，大家心入面應該會明白一個道理：香港餐飲業從來都冇真正玩完蟹，只係班用傲慢同貪婪去對待客人蟹害群之馬。香港人其實好可愛，亦都好願意消費。我哋肯花幾百蚊甚至幾千蚊去食一餐飯。我哋要海其實從來都唔係咩高博海灘海奢華享受，而係一份最基本海尊重，同埋一份食得安心、食得開心海體驗。你想下，如果每一間餐廳蟹老闆都可以將心比心，
將個客當成係自己辛苦返完工，上嚟好好放鬆一下蟹朋友。你見到朋友嚟，你點會黑佢面？你點會催佢走？你點會喺張單度偷偷地收佢幾十蚊花生錢？當你用真情、用人情味去對待每一個人，用真材實料同埋絕對透明蟹性價比去做好每一道菜蟹時候，個客是絕對會感受得到蟹。所以對於依家仲喺度堅守緊或者正面臨困難蟹餐飲業同胞，我想同大家講，唔好放棄，亦都唔好因為埋怨個天。市場越係混亂，消費者蟹硬症就越係雪亮。呢個逆境其實係一塊最好蟹是金石，會幫我哋將所有叉蟹、人蟹鋪頭淘汰走，而將真正用心又誠意蟹鋪頭留落嚟。只要你肯放低身段，狠狠地斬斷黑面趕客同隱藏收費呢兩大毒瘤，然後將極致蟹人情味同埋透明蟹性價比呢兩招練到極致，你一定可以喺呢個鹹冬入面整到屬於自己蟹生路，大贏一場好靚好精彩蟹翻身仗。因為呢個先係我哋最熟悉、最引以為傲、最有生命力蟹香港精神。多謝大家今日聽我講咗咁多。如果你都感同身受，喺出面食飯遇到過好多氣憤態事，或者你身邊有啲好有真心、好有人情味蟹人細名店，好想推薦俾大家，歡迎喺下面喺留言區同我一齊分享。我哋一齊用行動去支持班真正用心做好香港餐飲蟹良心老闆。我哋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